咁我哋嚟做呢個關於挪威的森林嘅感想同埋解讀。嗯，首先啦，先講下整體嘅感受先。整體嚟講咧，你睇完之後，應該話你睇之前咧，同你睇之後咧，有冇一啲特別唔同嘅感想嘅？即係有唔同嘅諗法啊、感想啊咁樣啦，或者話你睇完第一章同埋你睇完成本之後咧，個感想有咩分別咧？我哋對呢本書嘅認知一開始就係咧，文青必讀啊嘛，即係如果你自稱係文青嘅話咧，你一定睇過呢本書。然之後就係出於好奇咁借咗嚟睇啦，跟住一開始其實我冇特別覺得點啦，跟住我睇落去嘅時候我就覺得點講好咧，佢有情感比較深邃，或者話佢有啲嘢好多都唔會直接講，收得比較埋咁樣樣咧，跟住我就覺得吓，應該好多人都睇唔明呢本書咯，好難睇得明，咁我咁講，然之後覺得呢本書好似太複雜啦。應該話一般人睇完，或者大部分人睇完應該覺得吓，點解會咁嘅？然之後就望住啲事發生，但係又唔會有啲乜嘢思考嘅空間或者反思嘅空間之類嗰啲，應該會純粹覺得好悲傷啊咁樣樣咯。誒，睇完之後，整體嚟講嗰個，我一開始可能期待係比較高嘅，因為佢前面咧都幾多，唔知可唔可以算係懸念咁嘅嘢。總之就係有少少倒敘定係亂敘插敘咁樣樣咯，即係男主已經係30幾歲啦，一個成熟嘅大人，跟住佢又諗翻起佢比較細個嘅時候嘅嗰啲事情。然之後，所以其實我係比較期待，咦，佢嗰陣時到底經歷咗啲乜嘢啊之類，正常都會咁諗啦。然之後去到最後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有少少又唔可以話虎頭蛇尾嘅，就係，雖然都明點解直子會死，我唔係完全唔明啦，但係就有一種好淡淡地完咗咁嘅感覺，即係中間佢都有發生到一啲事啦，無論係永澤同初美啦，定係玲子姐喺度講佢嘅經歷啦，嗰啲都係有一啲起伏，同埋男主同鹿之間嘅嘢都係有啲起伏嘅，但係相對於中間嘅起伏咧，反而佢嘅結尾咧係好平淡，我覺得。有一樣嘢可以同你講翻就，之前咧你睇完第一章之後咧，我有記低你有感想嘅，居然用錄音嘅方式。吓，我講啲咩？What did I say？好你似係一開始又覺得唔係啲咩好嘢咯，我一睇又覺得會出事，咁我感覺。你要唔要聽翻啊？我聽翻做乜嘢啊？我唔係特別想聽翻啊，好啦，冇必要咁唔做。聽翻吧。就算聽翻都唔係而家聽吧。嗯哼，係咯，好的好的。講咗廿幾分鐘嗰個時候，唔撚係啊，係，所以呢個就係咧，我覺得前邊咧，我睇完之後有好多嘢可以講，好多嘢可以揣測，但係去到最後佢就咻咁完咗，跟住直子嘅生命都咻咁冇咗，咁我感覺。總之嗯，就係個故事就係隨住個直子生命嘅消逝而完結，咁我感覺。咁跟住我就想問你一樣嘢啦，你覺得有咩人係唔適合睇呢本書嘅咧？唔適合。唉，呢本書好難話適唔適合噶喎，即係睇你從咩角度睇啦。如果你要話咧睇唔睇得明咧嘅角度嚟睇適唔適合睇咧，咁我就覺得你太蠢嘅話你就唔適合睇。但係如果你從一個你會唔會喺呢本書嗰度感受到太多嘅情感而 overwhelming 嚟講咧，我就會話咧感性太豐富或者比較敏銳嘅嗰種人咧就唔適合睇咯。但係呢兩個答案答出嚟嘅答案係相反噶嘛。即係蠢人咧，可以適合睇，亦都可以唔適合睇，因為佢睇完咧，或者情感唔係好細膩嘅人睇完就會覺得，就係我頭先所講嘅，純粹地感到有啲遺憾，有啲悲傷，但係其實佢根本冇睇得明點解
啲角色係咁樣安排咧？佢哋係想有啲乜嘢對比咧？係想引起啲乜嘢反思、乜嘢感受咧？佢哋係唔會睇得明嘅。但係佢哋睇唔明嘅時候咧，就同時可以係一件好事啦。佢睇唔明係一件唔好嘅事，但係佢睇唔明都可以係佢唔會因為咁樣樣而覺得受傷。雖然嗰個受傷會聽起嚟會好似覺得誇張啦，但係其實呢本書嘅情感真係好心碎、好絕望。係講到呢本書嘅感想，點可以唔提到絕望呢一個字咧？就係其實就係絕望咯。但係如果你蠢嘅話咧，你係睇唔明個中嘅絕望，你只會有困惑，甚至係去到最後直子死咗，你都同男主一樣吓，他怎麼死了？然後你就即係去到佢死嗰一下，你都感受唔到直子嘅絕望，或者其他事情所編織出嚟嘅嗰種絕望，你只會純粹地感受到佢最表面嘅悲傷。咁我就會覺得你冇好好咁品味到呢一本書，就好似一碟嘢食啦。佢嘅味道好深層次嘅，有啲嘢食可能，但係你食落去就只係食到好食，而分辨唔到佢個層次，食唔到佢真正品嚐唔到佢真正好食嘅嗰個點。咁我就覺得可以話係有啲浪費啦，但係其實呢樣嘢都好正常，睇得明就睇得明，睇唔明都沒有辦法啦，咁樣嘅感覺咯。仲有就係情感比較細膩或者敏感嘅人咧，睇呢本書嘅話咧，就可能會有一啲 emotional damage，我覺得即係雖然聽起嚟好似有啲誇張，但係其實都唔係真係咁誇張，要睇你嗰個敏銳嘅程度去到咩啦。總之就係你對呢啲嘢越敏感咧，你就會睇到越難受嘅。其實呢一本書係令人難受嘅，呢本書唔係啲咩開心東西嚟。同男主一齊感受嗰個無奈同埋絕望，呢種無奈係無論你聰明定唔聰明都會 feel 到嘅。跟住無奈背後嘅更多更深邃嘅感情就要感受到人先會感受到啦。總之就係懂的會懂，不懂的那也冇辦法。跟住我哋咧就可以講下對每個唔同角色嘅睇法啦。首先我哋可以先睇下男主同直子之間嘅交往咧。應該話你記得一開始男主同直子嘅交往咧，唔係佢哋直接有交流噶嘛，而係直子同講起直子，我哋點可以唔講 Kizuki 咧？係啊，Kizuki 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角色。係啊，雖然佢着墨唔多，但係咧，我對於你所講嘅一樣嘢好有印象，就係咧，你去到某一個位之後咧，你話原來 Kizuki 咁愛佢哋兩個，喺嗰段佢哋三個人嘅關係入面。就話 Kizuki 係一個相對地係樸實無華嘅人就係男主咧覺得永澤兄係嗰種好似超人咁啦，基本上就係佢做乜嘢都覺得好簡單，好似一個彈指之間就可以完成到嘅超人。但係相較起嚟咧，Kizuki 就係嗰種佢擁有嘅嘢唔多，但係佢將佢嘅全部嘢，基本上將佢最好嘅嘢奉獻晒俾阿直子同埋阿男主咯。呢樣嘢就男主本人都感受到 Kizuki 嘅嗰種珍貴。尊尊係啊，跟住男主會將佢哋比較係因為咧呢兩個可以係話係男主少有嘅朋友嚟。男主本身都係啲唔太社交嘅人啦，所以無論係 Kizuki 定係永澤都係佢少有嘅朋友嚟。佢同阿突擊隊都唔算係好 friend 啦，其實就室友關係咁樣。即係稱得上朋友嘅就只有永澤同埋阿 Kizuki，所以就好自然地咁樣去將佢哋攞嚟比較咯。怎麼了？冇啊！我諗起 Kizuki，我覺得好悲傷。幾㗎？男主諗起 Kizuki 都好悲傷。唉，直子都好悲傷，大家都好悲傷，他不應該死的。但係有乜辦法咧？佢自己選擇嘅 Kizuki 係。不過其實 Kizuki 嘅死我懷疑我自己都唔係好睇得明晒全部啊。關於呢本書，我覺得我最多都只係可能75%至80%左右，就我個理解頂籠都只有係。我呢一種普通人睇落去，只有2成至3成嘅理解，係咪好悲傷咧？冇乜好悲傷嘅，係咁就係咁。可能係你本人比較悲傷咯，睇唔明好悲傷咁樣啊。
本來都冇咁悲傷，係聽完你講之後就變得就覺得自己真係唔諗明，嗯即係睇得好少，感受得好少，揣測得好少，理解得好少。咁我咁講啊，應該話我睇緊嗰本書嘅時候，對於佢哋行為，即係佢哋嗰個行為背後嘅諗法同埋情感嘅揣測，都係一個好有趣嘅部分。我個人覺得有趣呢樣嘢，呢樣嘢係我比較中意做嘅嘢咯。所以係咁，有少少其實我覺得佢嗰種其實呢一種算唔算係推理咧？已經即係不同於推理小説或者係懸疑小説嗰啲查案嘅嗰種另一種嘅推理。所以我覺得呢本書你要真係去理解得比較多咧，佢食腦嘅程度係唔會比推理小説少。我覺得就係咁，就係人類嘅情感咧，係比起嗰啲查案嘅嗰啲事件嘅嗰一啲嘢咧更加複雜，所以我先覺得係咯，食腦嘅程度會比較高，而且嗰個不穩定性，可唔可以不穩定性咧？即係好多嘢都係未必嘅，就好似地心吸力係絕對嘅，有好多嘢係絕對，但係一去到人嘅情感嗰一面，好多嘢都係未必係你咁啊，未必係嗰個角色諗啊咁樣樣咯。跟住呢一啲嘢之間所產生嘅，唔知可唔可以話化學反應啦，定乜嘢嗰種交互咧，互相影響，即係人同人之間嘅情感同行為喺度交織，然後互相影響嘅嗰樣嘢，其實我覺得好有趣咯。唉，然後咧，我哋講下直子一開始喺車上面啊，可唔可以話係車上面啊？喺 Kizuki 死咗之後咧，佢哋第一次見面咧係喺一個地鐵上面噶嘛，印象中列車上面噶嘛。係啊係啊，佢哋偶然碰見咗，好似係放學定點咁樣。你對嗰個場景有冇記憶啊？有，不過其實唔係好印象中，其實好似冇乜特別嘢發生啊。嗰個位本身就係你對於佢每一個行為都有一個神奇嘅解讀。我對於呢樣嘢印象深刻嘅，你可以再望一望。我唔好記得啦，其實都記得嘅，但係我而家睇翻又覺得嗰啲嘢好微不足道。可能就係因為最後直子都死咗啦，再講嗰啲嘢好似都冇乜意思咁。可能我情感上咁樣覺得啫。嗯哼。不過我嗰陣時就係有一大堆揣測啦，就係所謂嘅。我嘗試去揣摩直子嗰個行為，因為我呢本小説係男主第一人稱去睇啊嘛。我就嘗試去揣摩直子做嗰啲行為嘅時候，佢背後佢心入邊到底喺度諗緊啲乜嘢咧？佢期望緊啲乜嘢咧？或者話佢有冇期望咧之類嘅呢一類型嘅嘢。不過其實我而家諗翻起又覺得好冇意思添，點算？主要就係我就係大致上講一講，就覺得佢可能對於男主淨係跟喺佢後邊，因為佢哋碰見咗之後寒暄咗兩句，跟住就直子，我冇記錯，直子就係邀請佢一齊散步啊嘛，跟住就好漫無目的咁樣喺度行咗勁耐，然之後男主就一直跟咗喺佢嘅後邊，直子就一直向前行，咁我咁講。跟住佢哋嗰個過程係冇乜點講嘢，就係一前一後嘅一種散步。然之後我睇嗰個位嘅時候，只係喺度諗直子會唔會有少少期望男主可以唔係淨係跟喺佢後面，而係同佢一齊並肩行之類嗰啲啦。不過呢個只係我嘅猜測嚟嘅啫。不過我後嚟又覺得男主冇咁樣做嘅原因，會唔會係因為佢知道咧直子同埋 Kizuki 嘅感情好好，所以佢係咪冇嗰種佢覺得自己唔係可以輕易地取代到 Kizuki 喺佢心入邊嘅地位嘅呢回事，所以佢先至唔咁，可唔可以話唔夠膽潛越去做呢樣嘢咧？我覺得都係有咁嘅可能性。當然啦，呢啲嘢其實都係咧，佢冇寫喺小説入邊，只係我從小説嘅嗰啲描寫同埋資訊入邊，我覺得會唔會有咁樣嘅可能性之類。因為其實呢本書本身咧好多嘢都唔係寫得好直接嘅，其實本來就，所以呢個係咯，我覺得有趣嘅部分呢樣嘢講咗好多次，所以其實整體嚟講，我覺得。雖然咁講好奇怪啦，我覺得睇呢本書幾好玩，不過呢個我都幾肯定係
埋大眾嘅意見嚟，會覺得呢本書好玩。呢本書就唔應該用好玩嘅呢樣嘢去形容。就係 Kizuki 嘅死令到Watanabe 渡邊即係主角仔咧，講咗一句啦，就係、生同死呢樣嘢咧，唔係咁隔住開來嘅咁嘅嘢。嗰句死並非生的對立面，而作為生的一部分永存。佢大概係咁講啦。差唔多啦。哼。對於呢一句，你有冇啲咩特別嘅睇法？一開始睇到呢句嘢嘅話，應該都會唔係好明。正常嚟講，不過後嚟男主咧就見證咗，算唔算見證咗咧？間接地或者直接地見證咗好多嘅唔同人嘅死亡啦，即係無論係 Midori，即係阿綠啦個老豆啦，定係仲有咩啊？仲有見證咗邊個嘅死啊？我記得好似唔止阿初美嘅死，不過初美嘅死好似2年後嘅事，係直子死咗起碼2年之後嘅事。係咯，好似感覺上就係 Kizuki 死咗之後咧，即係男主唯一嘅好朋友死咗之後咧，佢個心就好似類似係有一啲嘢籠罩住一部分，佢冇辦法變翻以前嘅自己，好似失去咗一啲好重要嘅嘢咁喺佢心入邊。然後佢之後咧經歷咗 Kizuki 嘅死之後嘅佢，只能失去嗰一部分，咁樣樣去活着咁感覺。呢個可能就係佢所講嘅。佢而家雖然活着啦，呼吸緊啦，但係佢心入邊有一部分已經係死咗。然後隨住佢後嚟嘅一啲感受或者一啲經歷啦，就係見到唔同人嘅嗰啲死啦，或者話係咯，嗰個死喺心入邊嘅嗰個死嘅部分就越嚟越多咁感覺。不過男主喺經歷呢一堆嘢嘅過程咧，佢係去到某個位，佢知道直子嘅情況變差咗之後，佢係有一個打起咗精神，就係佢係諗起咗邊個咧？佢係諗起咗永澤興嗰句同情自己係低等人先會做嘅嘢。呢個都可以話係咧呢本嘢入邊嘅其中一個金句，或者話係最有記憶點嘅句子。呢個係男主同永澤興分別，因為永澤興咧佢做外交官啊嘛，所以佢就要搬出宿舍啊，咁去外國之類嗰啲啦，所以佢哋又分別咗。呢個係永澤興最後留俾男主嘅一句忠告。跟住男主就係知道咗，收到即係好耐，佢一直都有寫信俾直子啊嘛，直子喺療養院嗰度，跟住佢好耐冇收到直子嘅回信，跟住佢隔咗好耐收到個回信之後，嗰個信息居然係直子嘅情況惡化咗。佢一直都覺得，即係佢之前有去過療養院探咗佢2次啦，佢一直都覺得直子係喺度恢復緊嘅，有一個咁樣樣嘅盼望同希望。但係呢一個消息咧，就令到佢晴天霹靂咁樣啦，跟住佢又受到好大嘅打擊，跟住喺度放屁頹廢咁樣樣，成個人消瘦咗好多，跟住堂又唔點樣樣上啊，嘢又唔點樣食啊，人又唔點見啊之類嗰啲咁樣啦。跟住佢又諗起永澤興嘅呢一句同情自己係低等人先做嘅嘢，跟住佢就打起咗精神，就冇再繼續頹廢落去。佢呢個頹廢嘅狀況只係持續咗幾日咯。我覺得受到呢一種程度嘅打擊咧，如果係一般人嘅話，係有可能係要頹翻半個月，甚至係成個月，甚至係更耐先至可以打起精神。所以其實我睇到呢個位嘅時候，我覺得男主其實真係一個幾犀利嘅人嚟。佢係比一般人還要厲害嘅人啦，其實已經，所以永澤興呢個咁犀利嘅人先會睇得起佢。跟住發生嘅事當中咧，我哋可以講下直子第一次同男主發生關係，唔係第一次同男主發生關係，應該咁講，應該話男主第一次同直子發生關係。有咩分別兩個？
講到佢哋好似會係咁發生關係，但其實沒有。第一次亦都係最後一次啦。唉，你一開始睇到嗰段嘅時候咧，你嘅感想同之後好似係完全唔同啊嘛，我有咁嘅印象。一開始咧，你見到佢哋入咗嗰個場景之後咧，就喺度，佢哋係咪要一定要搞嘢噶啦？這是要搞嘢的場景，這是要搞嘢的氛圍了，懂了。咁佢後嚟真係搞咗嘢啊？咁你對於佢嗰個時候直子諗緊乜嘢，有冇一啲比較多嘅諗法咧？其實一開始係咪唔係好明咧？果然男主都係會覺得，企喺男主嘅角度，男主自己係覺得自己好似係 Kizuki 嘅替代品。雖然佢同直子相處，即係前邊嘅嗰堆散步啦，嗰堆無言嘅散步，或者聽直子單方面喺度講，跟住佢自己就冇乜點去回應嘅呢樣嘢。就算係呢一種相處咧，都令到男主對直子開始產生咗一種，可唔可以話憐惜之情咧？亦都可以話係愛情嘅呢一種，可能係混合嘅一種情感啦。即係佢個人開始對直子呢一個人產生感情，但係佢自己又覺得直子心入邊其實都係只有 Kizuki， 因為佢哋好似就係嗰個場景係咧，直子生日啊嘛，跟住男主咧就同直子慶祝生日，跟住佢哋一齊去咗，係咪直子屋企啊？係嗰度慶祝生日啦，閂晒燈啊，兩個人喺度食生日蛋糕啊咁樣啦，跟住咧直子又好似平時咁樣一直喺度講佢自己過去嘅嘢，跟住就講啦，跟住男主就 feel 到佢好似避開咗 Kizuki 嘅部分。然之後講到咁上下，係男主話咧夠鐘翻屋企啦，即係驚住冇電車搭啊咁樣咧。跟住直子一開始聽到男主咁講嘅時候咧，佢就冇理到，繼續講喺度講啦。跟住講到某個位嘅時候咧，佢突然間好似咧斷咗線咁，停低咗，跟住佢就開始爆喊。跟住男主見到佢咁樣嘅時候，佢都冇理由就咁走咗去，跟住直子就喊到傻撚咗，喊到崩潰咁樣啦，跟住就好似男主攬住佢啊嘛，係咪？跟住直子又挨咗落佢嗰個心口定膊頭嗰度咧，啲眼淚鼻涕全部黐晒落去男主嗰度。然之後嚟就男主就透過做愛呢樣嘢去平息佢呢一個崩潰嘅心情啦。基本上就係男主覺得呢樣嘢係而家佢唯一可以做到嘅嘢。然之後就發生咗關係啦。然之後發生完關係之後咧，男主嘅講法係咧，男主好似有嘗試講一啲嘢啦，跟住直子係僵硬咗咁背對住佢，即係無論男主向佢答話講啲乜嘢都好，佢一啲反應都冇，佢甚至喐都冇喐到，跟住男主就瞓咗覺，係嘛？總之就係咁樣啦。唉，個男主喺呢個。佢喺攬住直子嘅時候，佢都意識到 Kizuki 喺佢心入邊有幾咁重要，然後 Kizuki 嘅死對佢嚟講打擊有幾大，所以佢就覺得自己都只係 Kizuki 嘅替代品咯，即係直子心入邊根本就冇自己嘅呢一樣嘢，呢樣嘢都令到男主有啲悲傷。喺呢一樣嘢之後，佢係開始寫信俾直子。係療養院之後先寫定點㗎？唔係，佢呢件事之後咧，佢打電話揾直子揾唔到，然之後佢就開始寫長信俾佢啦，咁樣。總之就好想多啲了解直子咁樣啦。跟住直子就入咗療養院。係，直子好似好耐冇回覆佢，然之後佢下一次回覆佢已經入咗療養院，定已經入咗一段，唔係準備入。佢下一次回覆佢嘅時候已經係準備入。跟住男主又覺得吓，你咩事啊？你咁樣搞咩啊？咁樣，跟住入咗療養院之後，佢直子好似都好一段狀態咧，好一段時間咧係寫唔到信嘅狀態，即係佢入咗療養院都幾個月之後先開始寫翻回信俾男主咯。佢話佢都係過咗一段時間先可以寫到信啊，佢個狀態組織唔到個文字。
然之後咧，佢收到直子嘅嗰封信啦，上面佢話咧，佢寫咗封信寫咗成10次，咁多都幾乎寫唔成咁樣啦。然之後佢講咗一句：好多事情都請你唔好介意，即使發生咗什麼或者冇發生到什麼，我諗個結局恐怕都係會咁樣嘅。其實喺呢一段嗰度咧，佢已經有一種，或者佢可唔可以話明示暗示，佢自己已經知道其實同男主扯上關係，或者冇扯上關係，或者發生任何事，發生唔到任何事都好，佢自己嘅狀態都係會係咁樣嘅咧。阿直子嘅狀態，的確係，唉，突然間咁樣諗翻，我覺得好似有一種必然性喺度。係啊，喺嗰個時候咧，即係阿直子第一次回信嘅時候咧，佢已經喺度咁講啦。或者呢一種講法有傷你嘅感情，但係我想講嘅係，希望你唔好因為我而自責、責備自己。本來呢一樣嘢應該由直子自己嚟承擔嘅，咁樣。直子封信嗰度已經寫咗啲咁嘅嘢，但係到底係佢同阿渡邊扯上關係啊，定係渡邊同佢扯上關係咧？你覺得又好難講喎呢一樣嘢，好似係一件必然嘅事嚟喎。佢哋兩個會發生啲咁嘅事，但係呢樣嘢重要嘛？邊個同邊個扯上關係，應該話係邊個主動先嘅呢回事，或者根本就唔重要。係啊，冇錯。係啊，因為佢哋兩個共同擁有 Kizuki 嘅死啊嘛，基本上可以咁講。然之後一開始可能只係一種互相依偎嘅關係，即係嗰種互舔傷口啦。因為 Kizuki 嘅死對於佢哋兩個都帶嚟咗一個傷痛喺度。當然啦，帶畀直子嘅打擊，相比起帶畀男主嘅打擊係更加大。因為直子喺經歷 Kizuki 嘅死之前呢，在6年前，即 Kizuki 嘅死6年前，佢已經經歷咗佢家姐嘅死，而嗰個死都係非常之突然，佢甚至係親眼目睹咗佢嘅屍體，而且佢同佢家姐係嗰種關係好好嘅嗰一種姊妹，所以幾乎係同樣嘅事情。對於自己嚟講最親密嘅對象再次離自己而去呢樣嘢打擊，對直子嚟講實在係太大啦。然之後以睇埋最後嘅嗰一種，因為直子死之前唔係，佢好似係有同玲死之前有同玲子傾過偈啊嘛。佢傾偈嘅時候，佢就係有講呢，佢唔想再畀任何嘢打擾。即係佢已經放棄咗去同任何人構築關係，佢覺得自己做唔到，亦都冇嗰個心力去咁樣做，所以佢又決定咗去死啊嘛。所以其實喺佢決定去死之前呢，或許佢第一次寫信畀男主嘅時候，其實佢心入邊已經隱約有呢一種感覺，就係佢自己已經無論男主幾咁努力都好啦，佢自己幾咁努力都好啦。佢已經冇辦法再去同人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佢嗰個心力上已經做唔到啦，可能有好多個恐懼啦、焦慮同害怕，同埋唔想拖累對方嘅心情，各種令到佢知道自己隱約地感受到自己冇辦法同人建立親密嘅關係，但係佢知道男主鍾意自己啦，所以呢樣嘢其實對佢嚟講呢係好難啟齒。佢又唔想傷害男主，但係，或許呢一個就係佢一直冇辦法組織言語嘅原因，就係佢又想回應男主對自己嘅心情，但係其實佢有一部分嘅自己知道，其實我想，但係我又做唔到，力不從心，但係佢又冇辦法去。佢又想相信嗰個可以同男主一齊嘅可能性，但係，總之就係中間經歷咗一啲嘢，佢喺療養院嗰度諗咗好多嘢啦，之類嗰啲，最後都係發現好似唔得，跟住佢就好可以話係絕望啦，但係同時亦都係釋然地去了結咗自己嘅生命。
咁我感覺。所以可能其實從好早嘅部分開始咧，直子就已經注定咗係冇辦法再一次同人建立親密嘅關係。所以男主對直子嘅感情都可以話係喺同一個時間，就係注定咗唔會有結果。咁樣諗過其實都，雖然想講悲傷，但係成本書邊個位唔悲傷？問號。唉，但係男主一開始係唔知道呢樣嘢，佢唔知道直子點解會喺信入邊咁樣寫啦，因為佢唔知道直子嘅內心，即係直子感受到啲乜嘢係直子自己先知，其他人係感受唔到噶嘛。跟住男主都係覺得，就算你點樣樣都唔緊要，我會等你，我會陪你嘅呢一種心態咧，去繼續所謂嘅愛住直子。然之後最後就係直子死了，跟住男主，唉，本來我想講男主嘅心破碎了，但係可能因為有 Midori 呢個避風港喺度，所以其實佢又唔係好慘喎。所以因為本書嘅最後咧，即係男主即係玲子姐出咗嗰個療養院啊，玲子姐係直子嘅室友，亦都係好照顧療養院嘅大家嘅一個大前輩啦，係大家嘅老師，亦都好似大家嘅媽媽咁嘅存在。跟住玲子姐喺療養院度出嚟，同男主交代咗直子嘅死啦，即係 I mean 交代咗佢知道嘅所有嘢。直子同臨死之前同佢講嘅嘢，同埋相處嘅嗰段時間都講咗俾男主知。跟住最後男主知道晒呢啲嘢之後咧，本書嘅最後嘅描述係佢走咗去揾鹿。佢同鹿講，類似係我唔可以冇咗你啊，我要同你一齊啊咁樣樣啊，跟住就完。本書就係咁樣樣地完結。一開始我睇嘅時候，我又覺得吓，咁就完咗。不過諗諗下又覺得都好嘅，即係阿 Midori 阿鹿最後有冇接受到男主咧？佢哋有冇一齊到咧？有冇？即係佢哋有冇建立關係啊？佢哋有冇生仔女啊？有冇建立家庭啊？之類嗰啲咧，都係一個未知數嚟。話唔定佢哋有，亦都話唔定佢哋冇，亦都話唔定佢哋一齊咗之後，但係後嚟又因為一啲事情分開咗。呢個完全都係留翻俾讀者嘅揣測咯。所以我覺得，唉，或許咁樣都幾好嘅，就唔係嗰種好。總之故事咧，無論係 good end 定係 bad end 都好咧，都總係會有一個，大部分故事都係有一個好確實嘅完結嘅點啊。但係喺呢一個故事入邊係冇噶，佢就好似喺故事外面，喺呢本小説嘅外面，男主嘅人生仍然喺度繼續緊。你會有一種咁嘅感覺，冇一個好確實嘅完結。哦，完結撒花或者死咗啦，完晒啦，就冇呢種感覺。雖然直子係死咗，但係男主嘅生活仍然喺度繼續。睇完之後係呢一種感覺咯。然後我睇翻佢一開始講嘅嗰封信，同埋佢最後嘅死嚟對比一下，就好似佢一早已經知道晒咁。係，唉，好悲傷。其實我覺得呢一啲嘢咧係一種，佢係由一種隱約嘅感覺，然之後又即係你當係唔好嘅預感啦，因為呢件唔係咩好事嚟噶嘛，即係冇辦法再同任何人構築親密嘅關係，呢件點講都唔會係一件好事啦。隱約地有呢一種感覺，去到呢一種感覺越嚟越清晰，去到最後成為咗一種確信，而轉變成直子嘅死啦，轉變成一個去死嘅決心或者決定，咁我感覺應該話呢一種心情，呢一種心情我某種程度上係可以理解嘅，就係嗰種唔好嘅預感。由一開始佢只係一種預感，但係佢仲係預感嘅時候，你會仍然抱有一絲話唔定唔係咁咧，話唔定可以變得好啲，話唔定只要努力一下或者有幫助我嘅人嘅話，一定可以變好嘅嗰種希望。去到嗰種希望越嚟越細，
隨住努力嘅過程，但係嗰種希望變得越嚟越細，嗰種唔好嘅預感變得越嚟越大嘅嗰種絕望嘅感覺，就好似係咯，俾啲嘢蠶食嘅嗰種感覺，跟住去到最後嗰種預感只係變成咗一種結果，變成咗一種確信，變成咗一個帶嚟咗佢嘅死嘅呢一個事實咯。跟住我哋可以講下另外嗰啲角色先，我哋可以先講下玲子先啦。你對玲子有咩睇法咧？有冇啲咩特別嘅記憶點咧？一開始見到佢嘅時候啦，佢嘅故事啦，或者去到最後咁樣。第一個印象或者第一句咧，即係而家嚟講啦，一定係一個好犀利嘅人咯。因為我睇完佢成個故事啦，即係佢入院之前嘅嗰啲經歷啦，我就係覺得明明佢所做嘅嗰啲決定冇一個係錯，基本上每一個行動都可以話係當下佢可以做到嘅最適解，但係佢最後都係可唔可以話獲得咗咁嘅下場咧？就係而家嘅玲子姐其實就係經歷過崩壞，然後重組翻嘅一個人啦。其實佢就係可能算比較幸運啦，或者佢能力比較高，頭腦比較好啦，所以佢就可以重組得翻。就係覺得好遺憾，覺得佢好不幸，即係無論係佢最後一次嘅嗰個崩壞，就係俾嗰個天使嘅面孔嘅女仔，但係惡魔嘅，無論係身材定係心腸都係惡魔嗰個女仔啦。佢明明有去拒絕佢帶嚟一個壞嘅後果，但係如果嗰陣時就算玲子冇鼓起勇氣去拒絕佢都好，帶嚟嘅結果都一定係未必會更好咯，所以甚至可能會係更差。所以我就覺得整體嚟講對佢嘅故事嘅感覺就係佢係一個好犀利嘅人，佢係一個好努力。如果要具體啲去講，佢有邊一點犀利就係佢係一個好努力，同時又係好堅決，有拒絕人嘅勇氣，亦都係一個好溫柔嘅人咯。即係呢一啲特質咧，要同時擁有其實係好難嘅，因為通常溫柔嘅人咧都係好難鼓起勇氣去拒絕一啲嘢，然後有嗰啲勇氣去拒絕一啲嘢或者堅持去努力嘅人咧，通常都唔會好溫柔。但係佢就係同時做到呢兩樣嘢嘅人咯，所以男主都係好中意玲子姐，因為佢就係一個好好嘅人，係啦。然之後亦都因為佢經歷過呢一啲精神上嘅問題啦，所以佢對於照顧嗰啲有類似處境嘅人都係好擅長嘅，就好似包容住大家嘅老母咁樣樣。而且佢仲識得彈吉他，呢個係 bonus，所以男主同直子都好中意聽佢彈嘅吉他。所以佢個人本身再加埋佢對於音樂嘅愛啦，同埋佢喺音樂上面嘅嗰種才能啦，成個人就係一個基本上好治癒嘅一個存在。不過更加無奈嘅點就係，就算係有玲子姐呢一個咁犀利咁好嘅人喺身邊陪住直子都好，直子最後都係冇救。呢個都係其中一個絕望嘅點。我覺得玲子姐無論係佢過去嘅經歷嘅嗰啲選擇點啦，定係佢遇到即係陪伴住直子嘅時候，佢所做嘅每一個決定咧，我都覺得係做得非常之適當，係佢可以做到嘅最好嘅嘢嚟。但係最後都係冇辦法去避免呢一個直子死咗嘅呢一個結局。仲有就係係中間咧，佢嘅經歷咧係有遇到即係佢因為手指尾廢咗啦，唔知點解用唔到啦，做唔到嗰個音樂才女，佢冇辦法喺音樂才女嘅呢條冇辦法喺萬眾矚目嘅音樂才女呢條路上面行落去。但係佢後嚟咧都揾到另一條出路，就係做音樂老師啊嘛。跟住佢就教咗一個男士啦，跟住嗰個係一個好好嘅人嚟，跟住嗰個人就話要同佢結婚啦。跟住一開當然玲子都冇好傻，好冇好戀愛腦咁樣直接去接受啦。佢都好慎重咁樣去同佢相處咗好多次，即係約會咗好多次啦，相處多幾個月啦，慢慢地去深入地認識對方，或者俾更多嘅時間對方去考慮你係咪真係想同呢一個咁樣樣嘅人結婚呢？跟住最後經過咗慎重，雙方都經過慎重嘅考慮同埋
相處足夠嘅相處之後，最後都係決定咗結婚。但係去到後嚟都係經歷咗嗰個俾嗰個説謊嘅女孩搞到佢社會性死亡之後咧，即係喺嗰個附近嘅社區嗰度咧，臭名昭彰咁樣啦，俾嗰個女孩，佢明明係俾嗰個女孩侵犯嘅，但係嗰個女孩就因為佢拒絕咗嗰個女孩，嗰個女孩調翻轉指控佢強姦咗嗰個女仔，然後嗰個女仔咧就大家都相信個小朋友，大家都覺得玲子係嗰個衰人，然之後對於玲子嚟講，嗰個時候基本上佢只能離開呢一個社區，去一個新嘅地方生活。但係嗰陣時佢哋好似先啱啱買咗呢間屋啦，即係佢同佢老公，跟住佢個女咧都啱啱喺呢一度獲取一個幼稚園嘅學位，咁樣讀緊幼稚園咁啦。咁玲子係想盡快離開呢個地方嘅，為佢自己嘅精神狀態着想，即係佢開始覺得有點不太妙啦。但係佢老公就話，因為各種嘅原因啊，就覺得可唔可以再等一等，等啲嘢整頓下先，跟住即係可唔可以遲啲先咁樣啊咁樣，跟住就總之就係最後就玲子都係再一次地嗰個應該點講？佢所謂嘅爬定唔知乜嘢，佢頭腦個螺絲又再一次地鬆跌，然之後就佢就決定咗同佢先生離婚，就係因為佢先生冇意識到嗰個急切性，因為佢先生唔係佢之類嗰啲咯，係，所以呢一個做決定啊嗰種慎重嘅程度都係我覺得玲子姐一個美德嚟，所以我真係覺得佢係一個明明從各個方面嚟講都係好好嘅一個人，佢甚至仲有音樂才華，什麼完美的人都唔可以話完美嘅，但係雖然佢冇描述過自己嘅外觀啦，但係總之就係佢作為一個人真係非常之好，但係佢都係好不幸地咁樣咗，就覺得好遺憾。雖然佢都係要入療養院，不過佢最後佢都離開咗個療養院。係啊，都叫做算係有個新嘅開始咁咯。即係佢有啲朋友同佢一齊，類似接濟佢，我同佢一齊生活照，即係互相關照咁樣啦。係咯。跟住我哋嚟講下永澤興啦。哈哈，我哋個重頭賽係嘛？最精彩留最後，你係咪想重頭戲？喂！不過老實講，永澤興嘅篇章的確係我咧，即係佢呢度講幾條支線啦，男主同 Midori 嘅關係啦，跟住玲子嗰邊嘅嘢啦，跟住仲有就係永澤興啊裏邊基本上有3條支線咁咯，3大條支線。呢永澤興呢一條真係我最中意。你可以講下點解你咁中意呢一條線？我知啊，你想講點解我咁中意永澤興？當然啦，一樣嘅呢個都係嘅，包含埋喺入邊嘅呢一層意義。點講好咧？我一開始睇到呢個人嘅時候咧，屌乸聲！我居然要再形容多一次嗰陣時嘅感覺。不過我盡量簡短地講啦，我係覺得呢一條友嘅思考模式同我有啲相似。佢就係一個摒棄咗所有嘅感情，然後就係去做自己力所能及嘅人嘅嘢嘅人，而佢嘅能力又好高，所以就做到嘅嘢嚟講，同膽識嚟講，各種方面佢都係一個好犀利嘅人啦。但係佢有一個叫做初美嘅女朋友啦，慘啊！突然間咁樣講咧，我又唔想去好冗長咁樣去形容呢件事。等我諗下先。我覺得佢同初美嘅嗰件事都係一個重頭戲。就係重頭戲冇錯啊，但係你要即係去到嗰個飯局嗰個位前面係有啲前提噶嘛，係咪咧？定係可以直接從嗰個飯局開始講？我覺得又唔好講嗰個飯局住，我覺得咧先講下你對永澤興呢個角色嘅
感想先啦，即係你頭先所講嘅感想啦，同埋佢點解係一個咁嘅人啦，講下啲佢以前嘅嘢先，即係以前男主同佢嘅溝通嘅交流。佢就係一個操到自己好強嘅人咯，瘋狂操自己，操死自己，操不死我的，使我更強。基本上咪就係咁咯。嗯哼，佢唔係一個冇感情嘅人，佢係一個操到自己一個高強度訓練對自己有嘅，而佢克服咗呢個訓練，所以佢又成為咗呢一個就嚟幾乎超越人類嘅強度，強到成個怪物咁樣嘅人。佢一開始同男主就係佢好想識男主，佢覺得男主同自己係同類，佢覺得男主係有可能會成為好似自己咁樣樣嘅人嘅原因係因為咧，佢覺得男主同自己都有嗰種淨係會對自己感興趣嘅嘢，淨係會做自己感興趣嘅嘢嘅人，唔會理其他人嘅目光，可以話係一個佢覺得男主同自己一樣係一個自私嘅人啦。但係總之去到後面咧，就有啲嘢就顯示咗其實男主選擇咗一條同佢唔一樣嘅路。男主同佢喺某啲位係唔同，根本決定上嘅唔同，令到男主去到後嚟咧就唾棄咗佢呢個人，喺度批佢，因為就結論上嚟講，佢導致咗初美嘅死。至於點解咧？就係初美係一個好暈永澤興嘅人啦，跟住佢知道永澤興係點樣樣嘅人啦，但係佢仍然係冇辦法，去中個頭埋去，總之隻佢係咁中個頭埋去，中到自己頭破血流，中死埋，基本上可以咁講。至於就係永澤興都會覺得係你自己暈我船嘅，我同你講咗，我就係個咁樣樣嘅人，我就係必須要係咁屌女。係咁屌唔同其他嘅女，然之後嘅一個咁嘅人咯，跟住屌女呢個行為咧，我哋係覺得對永澤興嚟講，其實只係一種掉垃圾嘅行為，就係處理一下個性慾，然後佢先可以更加專注於佢要做嘅所有嘢。即係佢係永澤興係一個成大事嘅人啊嘛，佢要做外交官，佢學好多嘅多國語言，而且仲學得好快之類。但係初美就係對於佢隨便屌女呢樣嘢，其實係覺得唔好。但係永澤興就算知道初美覺得唔好咧，都冇諗住改，甚至佢同初美講：嗱，我冇呃你嘅，其實我所有嘢咧都好誠實嘅，我就係咁嘅，我做嘅嘢都唔會隱瞞你。但係就是這樣咯，你要繼續鍾意我咧，我都冇辦法㗎。跟住初美就擅自地覺得傷心，擅自地覺得生氣。擅自地覺得永澤興呢樣嘢唔啱，但係又同時又好暈佢，離開唔到佢。主要就係初美離開唔到呢個一次又一次傷透自己心嘅男人。但係呢個男人從嗰個飯局嘅種種跡象咧，你甚至睇得出呢個男人喺心入邊，佢對男主個好感啊，仲多過對佢個女朋友個好感啊！佢真係從來冇 care 過，即係佢在乎男主嘅感受，同埋同男主嘅關係，更甚於同初美嘅關係。呢樣嘢真係睇到，可以話係心寒嘅。如果係以一般人嘅嗰種道德觀，即係比較接近初美嘅嗰一種人嘅心情去睇，我更加心寒嘅會。但係就是這樣咯。永澤興其實可以。佢呢個角色有趣嘅地方就係在於佢其實可以話係一個咧，客觀嚟講啦，係討人厭嘅角色嚟。然之後初美先係嗰個討喜嘅角色，然後佢喺度，初美雖然話蠢蠢地啦，但係佢係一個好有溫度、好好嘅女仔。然之後永澤興就狠狠地傷害咗佢。佢雖然冇欺騙佢，亦都冇所謂嘅背叛佢，但係佢一直都係。持續地對佢造成傷害咁樣樣啦，然之後其實都可以話係初美自己攞嚟，就係永澤興所講嘅，乃是你的責任，我對你沒有半點欺騙，然之後你仍然係選擇要留喺一個會傷害你嘅我嘅身邊，乃是你的責任，然之後。唉，主要就係咧，
點解呢條線咁撚長㗎？我講到我自己都受不了。你可以講多啲。跟住而家先開始去到個飯局啊，就係咧，永澤兄突然間邀請阿男主咧去邀請男主去佢同初美兩個人嘅飯局咁樣啦，就係去慶祝佢成功考到嗰個咩外交官嘅嗰個試咁樣啦。然之後咧，初美咧就喺嗰個飯局嗰度爆咗氣，因為咧。阿永澤兄喺度講，好隨口，已經好隨口咁樣喺度講佢同男主喺度屌女啊呢啲咁嘅嘢，就觸碰咗初美嘅底線。點解你可以？雖然我一直都知道你有做啲咁嘅嘢，但係點解你可以咁冇反悔之心咧？咁理所當然咧？咁覺得自己係冇問題嘅咧？嘅呢樣嘢比起佢走去屌女呢樣更加惹火佢，跟住。永澤兄當然就係毫無悔改之意啦，因為佢係好清楚自己做緊啲乜嘅人，而佢亦都好清楚自己點解要做呢樣嘢，所以佢呢樣嘢係唔會咁輕易地去俾人改變到。即係佢唔，即係初美基本上都係出於一個道德嘅一個角度去批判佢啦。但係當然永澤兄唔會因為呢啲道德嘅批判而改變自己嘅決定啦。所以就係咁樣啦。或者話永澤兄本來就係明知道有道德嘅問題，但係佢唔會俾道德呢啲嘢綁死嘅人咯。本來就係呢個係佢犀利嘅點啦。然之後初尾喺度爆氣啦，跟住嗰個飯局咧，基本上咧就好撚尷尬，男主。然之後，主要搞到好僵咁樣收場啦。食完呢餐飯啦，跟住初尾咧就邀請男主去送佢翻屋企，跟住後嚟佢哋就冇翻屋企啦，去咗另一個地方去飲酒、去玩、去篤波咁樣啦。跟住男主就透過呢一個相處啊，更加了解初尾係一個幾咁好嘅女仔。然之後去到後嚟，應該就係永澤兄去咗好遠嘅地方，去咗外國返工咁樣做佢外交官。跟住初尾都同另一個男人結咗婚。然之後佢同嗰個男人結咗婚2年之後咧，初尾就自殺死了。跟住佢呢度係冇直接講點解初尾死嘅，但係我大致上就係猜測咧，佢同嗰個男人結咗婚之後咧，佢心入邊都仲係充滿永澤兄，即係佢仲係喺度惦掛住永澤兄。而呢樣嘢就呢種精神出軌，令到佢好受不了，即係以佢嘅嗰種高道德嘅嗰一種人嚟講，所以佢最後受不了了，就智障，就類似係唯有智障先可以停止到佢對永澤兄嘅思念咁，什麼怨婦？然之後永澤兄知道咗初美死之後咧，佢又寫信俾男主話初美死咗啦，跟住咧我心入邊嘅某一個部分咧，我都感到非常之痛心，非常之悲傷，心入邊某個部分嘅一啲嘢好似冇咗咁樣樣啦。跟住男主收到呢封信之後咧，佢撕碎咗，撕成碎片，跟住攞嚟燒掉定唔知點樣。跟住佢又決定永遠都唔再同永澤呢一個人有任何嘅交流，喺呢一個位徹底地唾棄咗永澤嘅呢個人，覺得佢係一個仆街，一個人渣。而家初美已經死咗，你講啲乜嘢都冇撚用。佢可能甚至都覺得永澤嘅嗰一個所謂嘅悲傷都只係一個假惺惺嘅一個逢場作戲咁樣啦。跟住我睇完呢個成段之後咧，我就係喺度覺得，唉，就係、永澤兄嘅嗰一個知道咗初美嘅死，然後嘅嗰個佢喺信上面所提到嘅嗰一種痛心咧，其實並唔係一個事實嚟，佢唔係喺度講下嘅啫。至於點解咧，就係永澤兄睇少咗初美對佢嘅愛，亦都可以話係初美對佢嘅執念啊，或者情感嘅重量。
我覺得嗱，我睇完成段之後先開始覺得咧，可能永澤興一開始咧對初美咁冷淡咧，係覺得唔係佢後邊有同男主吹水嘅，就係話咧，男主好似同佢講話啊，我覺得你應該要即係嗰陣時係佢哋未分開啦，即係初美同永澤未分開，男主就喺度講，但係食完飯之後嚟嘅，男主就喺度同永澤講，我覺得你應該珍惜阿初美多啲咯，即係佢係個好好嘅女仔嚟嘅。跟住咧，永澤就話我知，跟住佢就話呢個女仔對我嚟講太好啦。然之後我就覺得，我睇完呢個位之後就更加地確信自己嘅揣測就係，其實永澤一開始就對佢咁衰咧，其實佢係想初美離開佢，即係佢一直心入邊其實佢係覺得初美你咁好，你唔應該俾我呢啲咁嘅人糟蹋，我冇辦法帶到幸福俾你，所以你快啲離開我啦，去揾一個可以俾到幸福你嘅男人。但係佢出於男人嘅自尊咧，佢又冇可能會對佢講啲咁嘅嘢。但我覺得佢心入邊根本就係咁諗，所以佢就想初美知難而退，就唉點講好咧？然之後總之就係佢一直有咁樣嘅期望，有咁嘅諗法啦。但係初美一直都冇，佢一直都係冇放棄到阿永澤，直到阿永澤離開咗日本定唔知咩咁樣咧，佢先至同第二個男人結婚。甚至佢同第二個男人結婚完之後咧，佢都冇獲得幸福，佢死撚埋。所以呢樣嘢就令到永澤，我覺得永澤興咧所講嘅嗰個唔開心嘅心情咧，即係嗰個好難受、好悲傷嘅嗰個心情咧，係一種後悔，就係佢可能意識到自己太過睇小初美對佢嘅感情，佢一直都相信初美離開咗自己之後係可以獲得幸福嘅，然之後事實同佢講冇，初美離開咗你之後，佢獲得嘅係死，跟住佢就唉，就算係永澤興都好，對於一個咁好嘅女仔嘅一個生命嘅隕落，都唔會係毫無波瀾。即係尤其佢哋飯局入邊，佢哋係有講過一樣嘢。阿初美有問佢：難道你就唔會唔開心啊？你唔會有嗰啲情緒嘛？係人都會有嗰啲㗎，之類嗰啲咁樣去問佢啦。然之後永澤嘅答覆就係：我當然都會唔開心啦，只不過係嗰啲情緒咧可以透過訓練去壓落去。佢咁樣去回答佢。而呢一個去到後邊初美死咗，永澤寫信俾男主嗰個正正就係呼應翻佢哋三個喺飯局入邊嘅呢一句，呢個就係佢感到，就算係受到即係一直喺度好強力咁操自己嘅永澤興，都係會感到難過嘅時候，就係呢一個時候咯。跟住就成件事就好屌乸聲。我甚至覺得呢一個咧，呢一條線先至係成個故事最撚精彩嗰一條。我唔排除其他部分有啲我睇唔明嘅位，所以我先覺得唔夠精彩。但係我個人係覺得呢條線真係好撚精彩。即係我想講嘅係呢條線單獨抽出嚟寫一個短篇故事都極度出色咯。我想講係呢一種程度啊，所以有始有終有頭有尾，完全冇問題，就咁抽出嚟做一個短篇小説定乜嘢？好中意永澤呢個人。我覺得正常人咧，一般人咧睇完呢部封信咧，個心唔係睇完呢個故事啦，有始有終咁睇完就覺得，哇！永澤興什麼撲街嚟嘅，同男主一樣。哇！我唔要再同呢個垃圾扯上關係。正常人都會咁樣諗，但係我睇完之後我就覺得，更愛了，都唔係更愛了我唔知。好啊，永澤興好。又諗病，我覺得有時去諗一下一般人嘅諗法，然後諗翻你自己嘅感受，真係講有諗病。但係永澤興就係一個咧，可以話係捨棄咗自己嘅情感，去挑戰自己極限，挑戰人類嘅極限，吞咗3個括魚嘅男人。
係啊，生吞三條闊魚嘅男人。呢個可以話係佢嘅生存意義，所以佢先可以捨棄晒佢啲感情啊，唔好話捨棄嘅嘢係壓到好細。係。然之後去做佢自己覺得需要做、可以做、應該要做嘅事，突破人類嘅極限吧，永澤興。太強啦！佢呢個咧完全就係所謂嗰啲色嘅麻男咯，標準標準色麻男，冇得再標準嚟。係嗰啲細節都係有趣嘅部分，例如阿男主即係即係阿初美咧喺度喂佢嘅時候咧，阿永澤喺度講咗句隨便你，係啊，嗰個經典位你居然冇講，我咪就係所講嘅喺呢啲位嗰度睇得出永澤興甚至咧在乎男主多過初美，對佢好衰，真係好仆街。或者話我應該咧向大家分享一下咧初美送走佢嗰個位啦，我睇下先啦。隨便你呢三個字，我覺得真係好邪。有包含啊，有包含。佢送呢度，即係初美咧，唔係我要講埋初美發神經。哇慘啊！唔知邊個開始先。總之就係初美講話咧，咁我希望有邊個可以好好了解我，難道錯了嗎？比方說你，跟住永澤興就答：不，並沒有錯。正常人稱這個為戀愛。如果你想了解我嘅話，我個系統同其他人嘅生活方式嘅系統係相當之唔同。然之後初美就話：但係你並冇愛我。然之後咧，永澤興就話：所以咧，我話你對我嘅系統，跟住初美就管你他媽什麼的系統。當然佢冇講粗口啦，主要就係佢喺度大聲咁叫咗出嚟咁啦。阿男主從來都冇，以後都冇見過初美姐咁大聲咁叫過，呢個係唯一一次。跟住永澤興撳咗餐台旁邊嘅鐘仔啦，服務生就送帳單過嚟，永澤興咧就俾錢咁樣啦。今日好抱歉啊，道邊，佢話我送初美返去，你一個人自己搞掂啦。跟住男主就話：我冇所謂，何況晚餐又好好食。佢哋三個起身就出餐廳啦。永澤興行到去路上面去接的士啦，但係初美姐就阻止咗佢。跟住初美姐話：多謝你，不過今日我唔想再同你一齊，所以你唔使送我。多謝你嘅晚餐。跟住永澤興話：隨便你。跟住初美姐就話：我要阿渡邊權送我。然之後永澤興又話：隨便你。不過佢又講多咗一句啦。不過渡邊同我都差唔多，雖然佢係有親切有體貼嘅男人，不過其實就唔可以打從心底咁愛人，經常有某一個地方清醒住，而且只會飢渴而已。呢一點我好了解。不過睇呢一句嘅時候，就覺得永澤興都係會睇錯人，以己度人咧有一啲。佢就係以己度人啊！佢覺得男主同自己一樣，但男主同佢根本就唔一樣。佢只係從外面睇起嚟覺得男主同自己好似，但係其實男主心入邊咧係一個熱情如火嘅人，唔通可唔可以咁講啊？好有感情，可以話熱情。只係外冷內熱啊，男主。但係永澤興睇唔到佢入邊嘅嗰種感情、嗰種溫暖，就覺得你係一個仆街，你同我一樣，你會同我一樣嘅，好似詛咒佢咁樣。所以男主最後都係撕掉佢封相，喵咁樣，同呢個人分道揚鑣，再也不要同呢個人扯上關係。唉，總之就係咁啦。第一次睇嘅時候比較好笑，就係要成個飯局下來，跟住最後用呢個雙重隨便你去收尾。淨係睇呢段又好似冇乜特別添，要唔要成個剪咗佢？我已經喺度考慮緊呢一個部分。不過算啦。咁我哋講完玲子，講完永澤同埋講完初美啦，跟住我哋得翻阿綠未講。阿 Midori 先係重頭戲，不過其實我覺得 Talking about Midori 好短，因為你對佢冇乜特別嘅感想，我覺得。可以有咩特別感想啊？佢嗰條線又唔係話好充滿內容。佢個人都唔係好特別，相對於永澤興。佢最大嘅作用就係男主嘅避風港，男主嘅心靈支柱。男主沒有崩潰都係多得綠，我哋感謝綠。
首先佢呢個人，我記得你講到好唔中意佢一部分就係，因為我覺得佢好冇界線，我好唔中意啲好冇界線嘅。重點係咧，即係佢一開始咧同男主黐身黐細咁樣啦，係咁纏住佢啦，跟住去到某一個位，佢先同你講：哦，原來你有男朋友嘅。然之後就對佢嘅評價瞬間下降咯，我覺得嚇。你有男朋友都咁冇邊界，咁什麼 bitch 嚟？哪來的 bitch？哪來的婊子？然之後我又覺得佢咧呢個人唔中意，之後覺得佢講嘢好煩。我唔中意啲好煩嘅女仔，好任性、好煩嘅嗰啲我都唔係好中意。就係嗰啲又冇邊界感、又煩又嘈又白目嗰啲我都唔係好中意。跟住佢基本上都中晒，然之後男主都係，然之後我一路睇一路喺度睇男主容忍佢呢啲部分，我就你哋冇開心就好咁樣咯。即係我就算再唔中意，我都係要繼續睇，跟住我又覺得有啲痛苦。跟住又睇住男主，男主叫做同直子，佢覺得係男女朋友關係啦，但係又同另一個冇邊界感嘅女仔一樣咁冇邊界感，跟住就你哋中意就好咁樣咁嘅感覺。唔係好中意佢哋，所以其實不過整體落嚟，我而家又覺得，某程度上都係要感謝綠呢個存在。如果唔係嘅話，男主會崩潰。你同唔同意啊？是的，佢就係一個治癒男主嘅存在。如果你話阿玲子係一個好似老母、好似導師同嗰種嘅存在嘅話咧，咁綠就係一個陪伴喺佢身邊嘅嗰種精神支柱嘅存在。呢兩種係唔同。對於佢嘅經歷有冇啲咩特別嘅睇法？佢點解會變成呢個個性？如果要簡單介紹綠呢個人嘅話咧，基本上就係咧佢老母咧係咪好早就死咗，定係最近先死？總之就係死咗啦。跟住佢老豆咧受到好大嘅打擊，跟住佢甚至對住阿綠同佢家姐講咗：點解死嘅唔係你哋？點解你哋唔可以代替你嘅母親去死？呢啲咁過分嘅嘢。然之後佢老豆後嚟可能就因為精神打擊各種嘢啦，搞到入咗院，就需要人照顧，所以就變成一個禮拜入邊咧，阿綠咧同佢家姐咧就輪流去照顧，去醫院照顧佢老豆，同埋打理呢個書店咁樣啦。所以阿綠基本上就，感覺上好似佢自己講啦，係唔可以點樣任性嘅其實。然之後，佢雖然話有個男朋友啦，跟住佢形容佢嘅男朋友係一個好容易嬲啦，視野好狹窄，即係你當係好小氣、好容易嬲嘅嗰種人啦。但係其實佢自己都係有中意佢嘅點，所以先同佢一齊嘅之類嗰啲咁嘅嘢。所以就係類似係講佢男朋友都冇辦法容許佢任性，即係無論係家庭定係男友定係返學，都冇一個地方可以容許佢任性。所以佢就好中意喺男主身邊，好中意可以包容佢任性嘅男主嘅呢樣嘢咯。佢後嚟甚至為咗男主咧，同佢男朋友分咗手。雖然佢係好後期先做呢樣嘢啦，但係佢至少有做到先。佢為咗男主去同佢自己都幾中意，但係冇咁中意即係冇同男主相比冇咁中意嘅對象分手。然之後係咯。我唔想對佢講啲乜嘢，其實好毀，冇乜興趣去介紹一個自己唔係好中意嘅角色。仲有咩未講啊？總之就係一個好中意男主嘅女仔，一個其實算係好好，而且其實係靚女啦，身材又好啦個女仔嚟。然後男主都其實好中意佢嘅，但係佢都係覺得直子喺佢心入邊嘅地位比阿綠更勝一籌咯。所以阿綠喺直子死之前只有第二位，喺直子死之後我都唔知佢有冇變成第一位。個重點部分仲有就係綠嘅個性，就係因為佢嗰個身處嘅各種環境同機遇令到佢冇辦法任性，所以佢就好中意任性咯。即係佢希望有一個可以包容佢任性嘅人。好似仲有嘅就係佢係一個好冇節操嘅女人，就係佢會隨便開黃腔啊，
不過其實我覺得又好似佢淨係對男主係咁咋嘛，其實又好似佢對其他人嘅時候咧，喺學校咧又好似一個好普通嘅女仔咁，所以呢樣嘢係包含喺咧佢覺得男主可以包容自己嘅呢一個部分，或者佢就係好簡單咁比喻啦，佢就係覺得喺男主面前自己可以做一個 B。或者話佢入邊咧有一個相處嘅部分咧，就我覺得男主甚至好似喺度湊緊一個 B 咁，跟住我覺得男主嘅心情，甚至佢自己嘅講法都好似有講到話，我覺得自己好似一個老豆啊。不過佢哋就已經係，總之就係佢哋之間嘅精神嘅嗰一種連結已經升華到呢種程度。總之就係咁，即係阿綠喺男主面前係可以完全信任佢。然之後，男主基本上都唔太會去背叛綠嘅呢一種信任，就算唔小心激嬲咗佢定咩都好，都會去盡佢所能咁去氹翻佢咁樣啦嘅呢一種關係。即係總之，綠好鍾意男主啦，然後男主都覺得綠呢個關係對佢嚟講好重要。不過其實我又睇睇下，我覺得即係綠係願意為咗男主去同佢男朋友即係分手啦，但係男主好似由頭到尾都只係當綠係一個水泡，甚至去到最後，我咪話小説個最後咧係話綠我要同你一齊啊乜嘢啊咁樣，都勁有水泡 feel。我想講，即係直至死咗之後咧，就即刻去揾綠呢個水泡啦，就有一種咁嘅 feel，好難唔敢諗啊。跟住又會覺得水泡奶又如何？唔咁樣做好似會崩潰嘅，好似都合理咁樣。跟住咧，其中一封直子寄嚟嘅信嗰度咧，有講到咧公正公平嘅呢一個諗法。跟住咧，你對呢一樣嘢好似有一個比較特別嘅睇法啦。我嗰陣時睇落去都冇乜對呢一件事，即係呢個公平公正呢個詞語咧，冇乜特別嘅諗法嘅。但係係有個比較深嘅意思咯。你同我講完之後，感覺上就係咧，呢個又可以同返之前嗰個部分連結。就係佢好似已經冇辦法去再用感情去衡量一段關係，而呢個都係佢冇辦法同人建立親密關係嘅其中一個原因。而佢自己係感受到呢樣嘢嘅，所以佢都連結咗佢點解佢同男主講有發生啲乜嘢冇發生啲乜嘢都唔好太過唔開心啊，太過責怪自己啊嘅原因咯。因為呢樣嘢其實我自己都點講好咧？可唔可以話某程度上可以理解咧？呢種感受就係因為感受唔到乜嘢係愛啦，已經定佢已經再冇嗰個餘裕去心或者心力去付出去愛人或者去被愛，所以佢只能用公平呢樣嘢去衡量一段關係入邊嘅付出。跟住仲有就係咧，直指佢自己喺度嘗試去康復緊呢一樣嘢啦。然之後咧，你有講到咧，後面嗰啲信嗰度咧，應該後面咧男主咧有寫好多封信俾佢噶嘛。然之後呢一樣嘢本身咧對佢構成咗一個壓力。男主有講到話唔想咧，唔想喺信入邊寫催促佢回信，去即係唔想俾佢壓力啦。但係其實我就覺得你係咁寫信俾佢，呢樣嘢本身其實就已經係有啲壓力喺度。雖然你冇明講話希望回信咁樣，但係你冇講唔代表冇咯。仲有就係男主自己都有講咧，佢寫俾直子嘅信入邊咧，全部咧佢都盡可能淨係寫好嘅嘢，唔寫啲唔好嘅嘢。佢甚至將屌呢個應該冇記錯，佢甚至將佢同綠之間嘅嗰種感情有冇寫俾直子啊？有冇俾直子睇定俾玲子咋？好似佢兩個一齊睇㗎，我記得係。係咯，佢甚至係啊，佢好似去到某個位咧，又想坦誠自己同綠嘅關係嘅嗰種關係嘅發展，跟住寫俾直子睇。跟住我就我唔知啊，我就喺度諗直子會點諗，睇到呢封信，佢有可能會覺得又係我搞到你冇辦法同其他女仔一齊啊！佢係咪又覺得自己喺度拖累佢？
即係你哋兩個關係咁好啊，因為我個存在，我仲要喺療養住我呢個殘廢嘅人，搞到你冇辦法同其他好女仔一齊，佢會唔會咁樣又覺得有啲自責咧？又覺得自己拖人後腿咧？跟住見到男主寫嗰啲開心嘅嘢嘅時候，又會唔會又覺得男主明明係可以 move on 嘅，move on from Kizuki 嘅呢個死，但係又因為自己又好似拖住咗佢咁咧，而自己又好似冇辦法康復，冇辦法回應佢呢一種期待。就算男主咧，佢咧搬咗出宿舍啦，去到某個位，跟住佢講到明係期望同直子一齊住喺呢個宿舍度，期望直子可以重新返大學嘅生活。呢一啲嘢其實係咪都構成咗直子嘅壓力咧？就係男主直子好確實咁感受到男主對自己嘅期待，但係佢都好似好確實咁知道而家嘅自己冇辦法回應佢呢個期待。呢個話佢都唔係一個舒服嘅心情，唔係一個好嘅感受。可能呢啲嘢都就係男主嘅呢一啲行為咧，或許都有少少一步一步咁將佢推向絕望，推向嗰個死。即係直至最後嘅死，但係我去到某個位又覺得咧，其實直至呢一種情況，無論男主寫消極嘅嘢都好，定係寫積極嘅嘢都好，寫唔寫都好，都有可能會出事。即係佢唔寫，可能又會覺得，唉，男主已經捨棄咗我啦，我冇人冇物啦，我要死啦，我不如死咗佢算咁樣咧。因為佢一開始都有講過咧，好早嘅時候就有講男主已經係佢係對於出邊嘅世界唯一嘅接點，因為佢喺出邊已經。雖然我突然間想諗你老豆老母咧，不過算啊。佢老豆老母好似都係冇辦法理解精神病嘅嗰種嘛，即係佢就會覺得自己對於佢哋嚟講又係一種負累啊，又覺得唔好意思啊咁樣樣咯。即係佢同佢阿爸阿媽又唔係關係特別好，即係可能係普普通通嘅嗰種家庭，所以又冇嗰種親密嘅連結咁樣啦。所以就算男主唔寫信俾佢，佢都係會可能都係會想死。就算男主寫啲消極嘅嘢落去都好，可能佢都係覺得想死，又覺得自己搞到男主咁消極啦咁樣樣。佢即係佢要責怪自己，或者佢係冇辦法去冇辦法往好個嗰邊諗。呢個我唔係想責怪佢嘅意思，而事實上就係咁啦。都係男主做乜嘢都係冇辦法改變呢樣嘢喎，所以我就覺得唉，又會變成又好似怪唔到佢。咁感覺，或者話好似睇到某個位都有少少喺度責怪直子，做乜要成日諗埋一邊，好似嗰啲正撚樣咁樣。總之就係覺得直子又好似睇唔開啊，佢冇辦法睇得開，佢冇辦法好似玲子姐咁睇得開，但係佢睇唔開，其實我都知道唔可以話係佢嘅錯，咁感覺咯。總之就係好多嘢都去到某啲位，可能你會想責怪某啲人。但係其實你去到最後，至少我自己啦，我就會覺得冇一個人可以責怪，就會唔係從理性上嘅方面去講，而係你從感性上就覺得冇一個人係可以責怪，無論係永澤定係 Midori 阿綠，定係男主，定係直子，都係冇一個人可以責怪。即係去到最後，我就發現自己唔想責怪佢哋，應該咁講。你要屌你可以全部人都屌，但係去到最後又好似覺得佢哋唔應該俾人屌，唔係好想屌佢哋。所以成本書嘅嗰啲就係一啲角色之間嘅嗰啲業因果應報業報嘅一本書咯。咁我咁講呢堆嘢嘅交錯，而釀成嘅一個悲劇啦，唔好嘅後果。某啲角色嘅結局就中中挺挺啦，還好啦；有啲角色就死咗咁樣，就呢一種好現實嘅好人生嘅感覺啊！即係有啲人嘅結局唔係可以好清晰地被歸類為 good end 或者 bad end，而係就係人生就係咁噶啦。當然會有好嘅，其實根本唔存在好嘅結局呢回事咯。人生因為故事呢樣嘢就係咩王子公主幸福地生活落去啊嘛，但係喺嗰個位完咗之後，咁故事嘅後續咧，佢哋未死噶嘛，咁佢哋後續嘅生活就俾人強制地 good end 咁完咗，但係實際上現實唔係咁樣樣噶嘛，直到嗰個人生命完結之前，佢嘅故事係未完，
而呢個故事嘅嗰啲每個人嘅嗰種結局就有一種咁嘅感覺咯，係一種好現實嘅嗰種結局。你甚至睇呢本書，你唔會覺得你係睇緊一個故事，你好似睇緊一個人，從一個人嘅角度再去睇唔同人嘅人生咁樣樣。即係你唔單止係睇緊主角本身經歷緊嘅嘢，亦都透過主角對眼、主角嘅感受同感知去感受其他人嘅生活。我冇感覺。的確係，我覺得係幾有趣，冇乜點見呢一種小說。跟住我哋可以講下整體嘅感想。我個人睇完之後咧，就覺得所有嘢都好似同你所講嘅差唔多咯，就係我覺得好無奈，因為件事係必然噶嘛，可以話係必然啦，或者話就係業啊，呢啲業其實係必然嘅。係，因為所有因果加埋一齊，結果就會係咁樣，就是這樣的。唔好問怎麼這樣，不要問怎麼這樣，試着說是這樣的。唉，但係我都好明白係會有想問怎麼這樣嘅心情嘅時候。係啊，好悲傷啊，跟住就係啊，悲傷啊，絕望啊，無奈啊。所以嗰啲感受得多嘢嘅人睇呢本書就會好痛苦，覺得好難受，會俾你一堆唔算好嘅心情，俾你啲負面感情 overwhelm。而好似我咁嘅傻仔就會喺度問：怎麼這樣？點解會咁嘅？點解死咗嘅？唉，好似明，但又好似唔明，但其實根本唔明。係啊，甚至唔知自己唔明啲乜嘢。點知佢原來係一個嚴重嘅抑鬱症患者？點知抑鬱症患者腦入邊喺度諗緊啲乜嘢咧？點解佢咁支離破滅？唉，呢本書帶出一個咧，唔知可唔可以話最絕望嗰種氛圍就係咧，有啲抑鬱症患者係你無論做啲乜嘢，佢都係冇撚得救。呢樣嘢係可以連結去現實嘅抑鬱症患者嗰度。你話呢樣嘢夠唔夠絕望？事實證明，幾十年前嘅抑鬱症患者同依家抑鬱症患者其實冇乜分別。抑鬱症就係抑鬱症。係啊，佢係呢個故事，佢唔只係一個故事，係佢係可以連結去現實嘅事情嗰度，而且呢個連結唔係一個妄想，而係實實在在地去連結咗落去嗰一下先係最絕望。因為故事入邊嘅絕望咧，虛構嘅故事入邊嘅絕望咧，再絕望都只係虛構嘅啫。但係佢呢本書帶出嚟嘅嗰個絕望係可以連結去現實嗰度。我甚至我之前就係有講，覺得呢本書係抑鬱症聖經。你想去理解抑鬱症嘅話咧，先睇呢本書。你覺得自己睇得明幾多，跟住你再去 study 之類嗰啲。雖然你話聖經嘅話，我覺得有啲誇張，因為佢冇好明確咁樣去解釋到每一件事嘅點解會咁樣咧？點解個行為係咁樣咧？因為睇完都唔撚明呢本聖經會。係啊，你又明嘅，你睇落去你知道佢每一個行為佢背後諗緊乜嘢，我睇唔明。咁你睇埋解説咪明咯。我相信一定有人解説，應該有吧？係咯，呢本書話晒都幾出名下。解説阿直子點解會咁樣寫封信？解説晒所有嘢。解説直子點解只有過一次十了？我唔知喎，呢個真係，因為佢嘅身體同佢講，佢想逃避嗰個悲傷嘛，佢想投入呢個人嘅懷抱。好似明又好似唔明。所謂嘅唔明就係呢樣嘢係冇辦法用理論去解釋㗎，佢係一種機制嚟嘅，身體嘅機制。一個人太唔開心嘅時候係會失了，但係絕望嘅時候係唔會。直至最後一次悲傷，其實係咪已經就係佢生日嘅嗰一日咧？如果你最後一次確實嘅悲傷，佢之後已經睇開晒，我唔可以叫睇開晒，而係冇再感受到嗰個悲傷。唔係，佢有時都會崩潰喊。不過嗰個位冇得俾佢掉晒定咩？唔撚知，夠噏媽的，什麼東西？佢有時都會喺玲子姐嘅懷裏哭泣嘅喎。定係佢又喺幾個狀態之中反覆橫跳，悲傷嘅狀態同埋好似比較平靜嘅狀態。
跟住一諗起嗰啲嘢就開始崩潰，就開始碎成一片片。又碎了 ，bra。好恐怖啊！喺度諗緊，嘗試喺度想像，如果每一次嘗試同人構築關係嘅時候，佢話直子係有幻聽啊嘛，佢又會聽到佢死鬼咗個家姐同 Kizuki 嘅嗰啲聲音嘅時候，係幾咁恐怖嘅一件事。佢最愛嘅嗰啲人離佢而去，主要係完全唔知點解，好突然地去離佢而去，一個好大嘅衝擊。